後轉做私家看護，已經超過10年。私家看護咧都係由中介轉介啦，咁有時會去私家醫院啦，照顧個客人啦。咁有啲咧就需要去屋企照顧嘅，年紀大啊、臥床啊、插咗喉或者有傷口要洗啊，幫佢換片啊。有啲就係行得走得嘅，即係佢可能年紀大又即係屋企人怕佢跌倒。請得私家看護嘅係咪通常咧我哋坊間諗嘅一啲有錢人？一定係有經濟能力，住開私家醫院，咁都會揾翻啲中介請私家看護咯。舊年6月，佢經中介公司去到位於半山嘅住宅，照顧92歲嘅伯伯。呢個伯伯嗰陣時身體狀況係點？呢個伯伯咧就同太太一齊住，咁屋企仲有2個工人，咁太太同佢同齡嘅，咁2個咧其實都行得走得，冇乜長期病嘅，但係身體都好好，思維清晰嘅，即係有問有答啊咁樣。咁其實伯伯屋企係咪都好大，所以要你傍住出入咧？係啊，佢屋企都好大嘅，有2000幾尺，咁4間房，咁我主要都係要扶住佢，即係確保佢唔可以跌倒咯。每日工作由朝早8點去到夜晚8點，每個月會返20日左右。太太咧就會8點零鐘起身啦，咁樣跟住就會離開間房嘅。咁阿伯伯咧通常就會瞓到中午12點。咁通常係咪都係得你同埋伯伯單獨相處㗎？通常都係嘅。佢未起身之前，咁我都係喺佢床邊啦。咁間房都係得我同佢啦。咁佢起咗身之後咧，我扶佢坐出嚟，跟住同佢做下運動。主力都係我去照顧佢咯。工人只係早上要幫手換衫啊，幫佢抹身啊咁樣，所以先叫埋工人。咁你會點樣形容初頭照顧嘅關係？其實就好輕鬆嘅，即係照顧，因為佢即係個自理能力都好高，一個好好嘅 boss。因為佢唔麻煩咯，即係佢唔會話好難服侍，冇乜脾氣。由舊年6月開始，返工超過半年，一直相安無事。佢仲話工作氣氛好融洽。到12月咧，阿伯伯開始即係對我有啲言語上嘅性騷擾。我同佢喺間房度做運動啦，其實得我同佢嘅。咁佢就做緊運動嗰陣咧，佢就話：你可唔可以俾我摸啊？我想你幫我生個仔。咁我話嚇，你講乜嘢啊？我哋梗係唔得啦，我嚟照顧你嘅咋，我點樣同你生個仔啊？咁跟住我話唔得㗎咁樣，你唔好再講呢啲啊！俾你太太聽到就死得㗎啦咁樣。咁跟住就冇理佢啦。佢會唔會係講笑定係以為同你玩下咁樣？我就初就以為佢講笑咯。點知幾日之後再發生第2次，情況更加嚴重。佢叫我同佢出去露台坐啦，咁就得我同佢嘅啫。咁佢又再講啦，今次就再直接啲，即係用粗口講，即係我想搞你。仲要唔止1次。你捉住佢啊！你捉住佢乜你啊？片段入面，伯伯精神奕奕，每個字都表達得非常清晰。我話嚇，你又講呢啲嘢唔好，你唔講得，你唔可以講呢啲嘢㗎，又俾太太聽到唔得㗎。咁你聽到伯伯咁樣講，你有咩反應？我覺得即係好羞辱咯，因為我都其實係一個護士啦，咁我上嚟係照顧你嘅啫嘛，我唔係俾你即係冒犯㗎咁樣講，同埋對女性都係非常之羞辱咯，都好擔心佢屋企人知道咯，即係佢唔知點諗，驚佢哋誤會咗，以為我做咗啲咩，同即係對伯伯做咗啲乜嘢，主動勾引佢。所以你點樣直接同伯伯講啊？叫佢以後唔可以講呢啲嘢咯，喺屋企人面前千祈唔好咁樣講咯。伯伯收唔收到咧？你覺得？佢冇出聲咯，我唔知道收唔收到。佢好似即係若無其事。出口之外，之後更加出埋手。當我係伯伯啦，咁呢張係床啦，呢個床邊啦，你平時點樣扶佢落床？咁樣瞓低啦。咁佢瞓低啦，咁跟住就咁樣扶佢啦。咁佢左手隻左手咧會扶住個床欄，咁樣就即係力起身啦。咁啊，係啊。哦，咁嗰次咧？咁嗰次咧，佢就嗱瞓喺度啦。咁佢扶佢起身啦，
扶佢起身嗰陣咧，佢就冇扶個床欄啦。咁佢左手點樣咧？咁跟住佢隻左手就起身嗰陣就扶住你條腰咯，係啊。哦，直接係係插喺件衫入邊。係啦。哦，即係肉掂肉嘅。嗯。當時佢咁樣抱住你條腰，你有咩反應？我有啲唔即係有啲唔自然啦，唔舒服咯。咁都想撥開佢嘅。不過我都心諗會唔會佢係借力啦？當時佢諗住係自己多心，幾日後對方變本加厲。嗰次伯伯咧就坐喺佢大班椅啦，咁我就企喺佢前面同佢做上手嘅運動啦。咁我幫佢喐緊嗰隻左手嗰陣咧，咁佢嗰隻右手咧就喺我嘅制服下面咧就伸上去摸我個胸咯。咁上次你著緊嗰件衫咧，係咪都好似今日咁半截㗎？係護士制服啦，係半截嘅，咁啊上面 V 領啦，比較鬆身，咁啊下面就長褲。接觸咗幾耐？其實佢一摸上嚟咧，我就即刻就撥開佢隻手啦。佢話伯伯當時仲咁講，笑口又話舒唔舒服啊，摸得舒唔舒服啊咁樣。為咗阻止伯伯繼續做出猖狂行為，當時佢表示會報警。跟住我就冇理佢，佢又冇出聲冇理我，咁我就坐埋一邊，跟住我冷靜下咯。跟住同公司講翻埋嗰日就唔做啦，第二日就離開香港2日啦，咁跟住就15號就翻嚟報警咯。哦，點解突然之間離開香港嘅？我從未試過啦，我都唔知點樣處理，有啲委屈咯，同埋我覺得有啲即係羞辱咯。做護理，我冇理由係咁樣俾人哋即係侵犯。11號離職，跟住12、13、14就離開咗香港，15號就翻嚟報警。咁警察點樣講？沙田警署落口供嘅，跟住其實嗰啲警員話呢個係上市公司主席，跟住佢哋話會轉介去中區警署咯。曾經打過去中區警署2次，佢都話嗰個案件調查當中無可奉告。咁我話點解咁耐嘅？咁佢話你總之喺度等消息啦。咁我都即係質疑點解會調查一單非禮案會要3個月。發生咁不幸嘅事，佢冇同任何人透露，都唔係好敢講俾屋企人聽。我覺得有啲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諗佢哋都未必會相信啦。同埋我覺得好似有啲羞恥。上網搜尋，伯伯曾經係上市公司董事會主席，22年退任，受到表揚，獲得名譽主席職銜。就案件調查進展向警方查詢，回覆表示，警方喺2024年12月15號接獲一名女子報案，案件交由中區警區刑事調查隊第7隊跟進，暫列非禮，調查仍在進行當中，暫時未有人被捕。張小姐肯定伯伯嘅精神狀況良好，講即係溝通到，咁就佢只係有時係會有啲健忘咯。同埋有職業治療上門，咁幫佢做評估嘅，咁都係好高分嘅，認知能力係好正常。其實伯伯分唔分到邊個打邊個？佢分到嘅，雖然佢唔記得我哋嘅名，咁佢哋叫我哋做嘢咧，叫我做嘢咧都係叫媽媽啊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佢知道我哋係護士啦，咁佢個太太啦，佢屋企人啦，佢係即係分到所有人嘅。點解你咁肯定佢分到咧？因為佢講到佢個太太喺邊度啦，佢知即係我哋問佢，佢會講返工人係邊個啊，我哋係邊個咁樣咯。雖然佢記唔到我哋嘅名，但係佢知道自己做緊乜，時間、地點、人物佢都知嘅。我哋去到住所樓下，嘗試接觸伯伯。喂？你好，請問？喂，係先生啊？喺邊度啊？係你好啊，我哋東張西望啊，我哋想上嚟咧了解一下，有啲報料者關於你哋嘅事情，可唔可以上嚟探訪一下？哇！我聽唔到你講嘢喎，你話點啊？東張西望。啊？我哋電視台東張西望。電視台睇乜嘢啊？係，因為有看護咧就同我哋講話照顧先生期間發生咗啲事，所以我哋上嚟了解一下。咦，佢 cut 咗我線喎。再聯絡伯伯嘅女了解。
係邊位啊？係我哋東張西望㗎。我唔識你哋嘅喎。因為咁嘅，我哋就收到報料啦，就話咧，你爸爸咧咁咧有個看護就負責照顧爸爸嘅，咁佢就話咧，因為照顧期間咧，爸爸就做咗啲行為，令到佢覺得唔好意思，我唔識你。你記得你係邊位啊？我揾律師打俾你好嘛？冇問題，我哋東張西望咧，想了解下呢件事。我揾律師同你聯絡啦。向伯伯嘅女傳訊息，不過直至截稿前都未有回覆。喺醫管局做咗10幾年咧，接觸咁多病人都係第一次，即係遇到呢啲咁嘅即係不懷好意嘅人咯。我希望即係提醒新入行嘅護士啦，即係要小心保護好自己。遇到有人侵犯你咧，你唔好啞忍咯。